大家好啊，我叫 Jacqueline 啊，咁就即係好開心好感恩啦，能夠參加到張老師個課程啦。咁本身因為都想女女咧喺呢個記憶裏邊咧就可以喺學習上啦有更加多嘅得着啦。咁就因為咁樣就參加呢個課程啦。咁即係估唔到啦，喺當中裏邊咧有學習咗好多唔同嘅記憶方法啦，同埋可以令到即係有唔同嘅即係好有突破，即係同埋大家咧都會好有得着啦。咁同埋即係譬如好似喺學習記啤牌嘅過程啦，即係冇諗過咧自己之前都睇過啲最強大腦嗰啲電視節目啦，咁但係冇諗即係覺得佢哋好犀利啦，完全覺得點解哇咁犀利嘅咁冇諗過，原來得到張老師講解方法之後咧，其實咧原來我哋咧都可以好似佢哋咁犀利嘅喎。可能頭先喺上堂嘅當中咧，其實喺幾秒鐘幾分鐘裏邊咧已經記到10幾張牌㗎啦。咁係啊，即係好難得嘅體驗啦，係啊，咁就真係好感謝張老師嘅。好好好。